歡迎大家嚟到 Huge Talk 小人物大故事。今日我哋嘅主題就係由5000蚊開始逆轉人生。好多人成日都講，哇！我要成功，要創業，要財務自由。咁而好多人咧都唔係含住金鎖匙出世，其實我哋都係個平凡人。所以今日咧，我好想介紹一位朋友俾大家認識，佢係 Skylark 個人學習發展平台嘅創辦人 Michelle。佢係一個由投資冇概念嘅人，5000蚊打工嘅生涯開始，去到點樣買自己第一層樓，開始創立自己嘅公司，賺佢人生第一個嘅100萬，再一步一步咧去探索自己人生嘅意義。我相信咧，我哋每一位嘅平凡人都可以喺生命裏面咧揾到一啲非凡嘅信念，從而推動我哋不一樣嘅人生。我哋一齊嚟聽下 Michelle 嘅故事啊！Hello Michelle，我之前同你傾偈咧，先知哇，原來你以前打第一份工，人工係咁低，即係得5000蚊。嗱，我唔知嗰陣時5000蚊係即係算係爭幾遠啊？其實你同年嘅一齊畢業嘅同學係爭幾多嘅啫？佢都有幾千蚊嘅，即係可能佢哋可能8、9千或者1萬以上嘅，爭幾千爭一倍喎，差唔多啦。係咯，咁點解你肯做嘅咧？即係俾咗我啊！如果我 fresh grad 大學畢業出嚟咁人人都冇經驗㗎啦，係嘛？咁哇一個老闆同我講市價爭1倍喎。咁啊，真係幾難接受喎！因為咧，其實我冇做過暑期工啦，咁我又唔想翻國內工作，因為我畢業嗰個學系咧，其實係好多工作咧都要翻國內咁，而係我又好想留喺香港啦。咁我就喺香港喺度睇下究竟有冇啲乜嘢可以去做啦。咁我就揾咗個見習生嘅，我覺得都好啊，見習生咁我又冇做過暑期工，乜都冇做過，即係好似一個好白紙咁樣。咁好啦，咁我就去應徵啦。咁去應徵嘅時候咧，老闆咧就同我講，你人工係5000蚊咯。咁我就咁我就諗下都 OK 嘅，因為當時咧我就諗緊我呢份工賺唔到錢啫，咁我可以賺到知識噶嘛，賺唔到知識可以賺到經驗咯，賺唔到經驗我覺得可以賺到閲歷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好啊，咁我就去做咯。哇，其實都唔簡單啊，因為我自己有時都會諗咧，即係如果我可以有一份工，哇，又有經驗啦，有閲歷啦，有錢啦，咁就係最完美啦。咁而坦白講，你做呢份工嘅時候，咁即係你第一次去接觸呢個行業啦，咁你自己係點睇嘅咧？因為我自己覺得咧，打工嘅時候咧，我其實唔係好 focus 使錢嘅，即係我會覺得如果我喺份工，我可能攞到其他價值咧，因為嗰啲價值我學到嘅嘢咧，其實就係我噶啦嘛，呢一生都會跟住我噶嘛，咁我覺得呢啲都好值錢咯，因為我咁睇法啦，然之後咧我人工咧就會不斷咁樣加啦，咁其實好快咧唔使3個月就已經加咗幾千蚊啦，係啊，跟住之後我就不斷去專注去做啦，即係做好每一件事情啦，然之後咧，其實好快就已經高過我啲同學，即係同年齡嘅人咯。咁係你自己要求加定係佢會加俾你啊？其實咧係老闆係自己加俾我，我冇要求過要加任何嘢。咁好嘅你個老闆，係啊，都幾好嘅。因為我即係聽好多朋友會講咧，佢話佢可能一開始係呢個人工，而後尾就算過埋咩試用期啊都好啦，可能佢加嘅幅度都唔會係咁多咯。即係如果你咁計，你係加咗成倍人工㗎嘛。係啊。而家真係好難得㗎。係啊，我唔知點解咧，我成日相信咧，老闆咧係如果佢見到你嘅價值咧，佢就會自動加你人工嘅。因為我覺得每一間公司嘅老闆咧，都係想留住人才咯。咁所以我係好專注去做我每一件事咯。咁我其實係真係要做好每一件事。我覺得個關鍵就係我係要做好一件事，唔係去做完一件事咯。呢個諗法都好重要。咁當然你嘅老闆真係好好。咁我咁諗咯，即係呢一個好嘅老闆，而喺老闆嘅角度都覺得你好好。即係坦白講，好難得遇到一個哇後生又靚女又肯做咁勤力啦。即係俾咗我都會哇好想帶你出去開會啊！咁靚。講起帶我出去開會咧，我就係咧第一返工嘅時候咧，老闆咧就叫Michelle 啊，我同我出去開會見下，咁我好啊。第一日啊？係啊，第一日返工，因為咧我第一日返工，我唔知點解，我又唔係着普通嗰啲，我係要成件 suit 咁樣返去啊，咁可能成件 suit 好似
唔同啲咁老闆就話啊，不如帶我出去見客啦，因為我 trainee 嚟㗎嘛，哦可能咩崗位都可以試㗎嘛。咁所以我就跟咗佢出去見客。我記得11點幾啦，跟住就咁我攞埋個 bag 啦，跟住就出去去食嘢啦。咁去咗間餐廳嘅，咁就見個客啦。咁大概11點零12點鐘咧，跟住就食嘢喺度傾偈，一路傾到成3、4點喎。跟住之後先翻去公司啦。然之後咧，老闆咧就可能做少少嘢，跟住就走啦。跟住我嗰陣時諗，哇！老闆真係好好喎，即係好自由啦，我好嚮往啊！咁我覺得嗰陣時咧就種咗粒做老闆嘅種子喺我心上面啦。如果我打第一份工嘅時候咧，我個老闆係同我有咁嘅經歷咧，都可能會影響咗我好多。係啊，其實我真係好感恩我第一份工嘅男老闆同女老闆，其實佢哋真係好照顧我，同埋好睇我，真係好感恩咯。係啊，咁你又咁勤力啦，唔怪得你咁後生，你20幾歲就買咗樓啦。係啊，嗰陣時都有儲錢嘅，係跟住咧因為我都覺得要不斷去增加嘅資產嘛，咁我咧又唔識股票啦，咁我又好似冇乜興趣啦，同埋我又會好驚啦，咁股票高，咁點樣咧？好似聽人哋講大上大落，我有啲驚嘅，咁我覺得咧揸樓啊或者買樓，我覺得係最安全、最安穩，就算衰極都有層樓，即係喺我嗰陣時嘅思維就係咁樣咯。咁所以咧我就不斷去可能會留意下啲樓盤啊，咁我諗緊如果我嗰個年齡，我要點樣可以買到層樓咧？咁我咧就一定係要 focus 啲細價樓啦。咁我就細價樓邊區好咧，我就會諗啦。嗰個區都好啊，好好啊，係咪？咁所以咧我就好記得嘅。有一日放假，好似10月1號國慶啊嘛，係咪？咁我就好似冇嘢做啦，咁拍拖咁冇嘢做去邊好咧？跟住不如睇樓啦，因為我又唔係好中意睇戲嘅。唔係先拍拖去睇樓。係啊，因為我覺得睇戲你如果成日睇戲係好嘥錢，即係喺我覺得我用咗好多錢，我真覺得好唔抵啊！所以就係睇樓啦，係咪？係咁好似好啲，咁所以我就冇乜嘢做，不如去睇下樓啦，係咪？咁就去沙田嗰度睇樓嘅。係啊，咁就睇嘅時候經紀就俾幾個盤我睇啦，係咪？咁我哋一齊去睇啦。咁睇我仲記得咧有個單位咧就一對 couple 嘅年輕嘅夫婦啦，跟住我行到聽到好多狗吠，咁我已經好驚，我唔想睇嘅。好驚狗啊！因為佢隻狗係好大隻，超大隻，跟住好驚啦。跟住咧佢哋抱走嗰隻狗仔，即係唔係狗仔係大狗，之後抱走咗佢。跟住我好快脆兜一圈就走啦，即係唔好意思人哋抱走隻狗咁樣，我覺得唔係咁好啦。咁就走啦，咁就睇完走啦。跟住就睇晒咁多單位啦，即係了解咗啦。點知落到去嗰個地產嗰度咧，多咗好多個經紀喺度啦，跟住同我 check 嘢啦，咁樣。check 啲咩咧？因為你要簽睇樓紙㗎嘛，簽完跟住之後咧，佢就哇呢個單位點啊？即係佢話有冇睇啱？通常完咗之後，佢話有冇邊一間睇啱啊？咁我又冇乜啊。跟住話呢間抵喎，即係比個股價低，即係開價低好多喎。跟住我話抵啊！咁我就開始就睇一睇，咦又真係相差幾，即係都有一段距離。我覺得都真係筍盤喎。跟住我就諗下我啲儲蓄究竟可唔可以 afford 到咧？即係喺度計啦。然之後咧，可能有經紀喺度講咧，就話你真係要諗下考慮下啦，咁就咁好啦。咁我話如果你肯叫業主減10萬嘅，再減10萬嘅時候，咁我就買啦。咁佢真係打電話俾嗰個業主啦，跟住業主仲落埋嚟啦。跟住因為佢太年輕啊，跟住佢就要問佢爹哋媽咪。咁佢爹哋媽咪咧就話：咁好咯，買啦。咁就促成咗減咗，再減多10萬去買咯。咁我就即刻俾錢落咗我個錢落咗個訂咯。咁就其實都感恩嘅，即係我好感恩嗰個經紀咧，啲經紀話筍啦，然之後好感恩佢哋一家人就話好啦，我減俾你啦。咁其實真係好感恩佢哋會有呢個offer 俾我咯。係啊，所以就買咗第一層樓啦，咁樣。係啊，買咗第一層樓都。其實真係好快，好似啲人就好似買棵菜咁快。咁我你問可能會唔會有緊張？有冇緊張？有冇壓力咧？咁其實我就諗緊，如果我係可以租咗出去俾人住嘅時候，咁其實人哋同我供樓嘅啫。咁我計埋差響，我再計埋我嘅管理費嘅時候，咦，我仲有得現金流喎。咁我就覺得都幾開心。好抵買。係啊，即係好容易即係整色整水，即係整靚啲間屋裏邊，跟住就好快就租咗出去啦。係啊，咁好好喎。咁我又想再問翻多啲咧。咁你哋拍拖真係成日去睇樓㗎？嗰啲男朋友又頂得順嘅，其實睇得好辛苦㗎喎。
其實我唔覺得辛苦，即係我覺得睇落唔知點解好開心，好熱㗎喎。我唔覺，即係我冇咗熱嘅，即係冇咗熱，即係你覺得哇都幾好啊，睇下，跟住我唔知點解係個滿足感喺度，就算你唔買嘅時候，你都有個滿足感去睇咯，咁就我都好開心㗎。咁你男朋友頂得順㗎？即係你真係次次拍拖都去睇樓？咁我唔係拍咗好多次拖，唔係先，係啊，或者次次同佢拍拖都係睇樓㗎？唔會成日嘅，係都會冇嘢做又唔知去邊，跟住就睇下樓啊，就會睇下樓咁咯。咁起碼會知道個區個狀況係點啊，咩人租多啲啊，個盤去得快唔快啊，咁樣咯。咁就要研究一下，跟住就都係嗰個盤就會鎖定嗰盤咯。咁你知價位幾多？最後男朋友仲有冇一齊啊？佢而家係我老公嚟。即係結埋婚，係好絕啊，襯到絕啊！你哋兩個。Thank you。而家拍拖仲會唔會去睇樓㗎？keep 住。耐唔耐都會睇下，呢個就係你哋拍拖嘅活動。係啊，咁所以我自己都覺得，即係除咗投資機會之外啦，即係趁年青要俾自己試多啲咯。咁啊，我自己為例，我都好感恩咧，即係30歲前有去過 working holiday，打開咗眼界，係見識咗好多。因為而家諗翻，即係好彩嗰陣時有咁做。如果唔係咧，當你開始建立家庭啊，工作又好穩定啊，即係上升緊嘅時候，好多嘢都唔敢試嘅。即係你去旅行都唔敢，哇 no pay leave 啦，係咪先？即係我真係覺得，有後生有衝勁，就要俾自己去試多啲嘢，開拓下眼界啊！係啊，我都好認同你 Minnie，因為我覺得你趁後生嘅時候咧，去睇唔同嘅嘢啦，去見識多啲咧，其實為我哋未來可以尋求一個好好嘅方向咯。因為如果你大個咗啦，可能你會結婚啊，同埋你有小朋友啦，咁可能個時間分配咧，真係要好時間管理就可以先得咯。咁其實你打過幾多份工咧？其實我打過2份工嘅，係啦。咁我第2份工咧，其實就唔係我去 interview 嘅，係另外一間公司嘅老闆咧，其實邀請我過去，係一個外國公司嚟嘅，邀請我過去管理佢間公司嘅。咁其實嗰份工咧，同我之前嗰份工咧，其實天淵之別，真係兩個範疇嚟嘅。咁所以咧，我就好啦，因為嗰陣時我2個老闆好好噶嘛，咁我就覺得，咁點樣辭職咧？咁而係我真係比較理性少少，即係我會睇下如果我喺之前嗰份工嗰個時候，可能嗰個人工係咁嘅。如果我轉咗個範疇嘅時候，人工真係多好多嘅時候，咁我就選擇就去咗我第2份工嗰度啦。咁我第2份工嘅時候咧，真係擴闊咗好多眼界嘅，因為我可能去唔同國家、唔同地方，我接觸嘅人咧都係一啲係好高層嘅人，可能有啲係跨國企業嘅人嚟嘅。咁我發覺，咦，原來我接觸佢哋嘅時候，我覺得哇，佢哋嘅思維同我哋好大分別，即係佢行出嚟嘅氣場已經去感受到，哇，好唔同，即係同一般人係有啲唔同嘅。咁我覺得點解會有啲唔同嘅？咁我一開始喺度諗相處下嘅時候，原來咧真係好大分別嘅喎。好似我哋1000蚊咁啊，港幣1000蚊，咁可能咧俾一啲普通嘅人嘅時候咧，1000蚊佢可能諗，1000蚊我100蚊食一餐，我可以食到10餐嘅，咁就完㗎，消費咗佢嘅。咁而係咧，如果可能一個我哋叫有錢人嘅思維嘅時候咧，佢呢1000蚊咧就可能諗緊我點樣去創造價值，我可以點樣去投資，又或者我點樣去增值自己，去讓自己更加個思維會進步啦。咁所以兩邊嘅投資或者去用係好唔同咯，我覺得呢個係一個人嘅嗰個成敗係可以睇到呢啲思維上可以決定一個成敗咯。係啊，我覺得直情唔止思維添啊，即係譬如有時同啲朋友傾偈咧，都聽得出佢哋説話有啲口吻咧，係會唔同嘅。咁我想問，即係我知Michelle 你有舉辦唔同嘅課程啦，我聽你課程面成日都會講一種叫財富嘅語言設定啊，其實係咪就係呢樣咧？係啊，其實就係呢樣。其實我哋呢一生都離唔開錢啊嘛，係咪？咁其實真係要 focus 啦。咁譬如你講個語言設定，我哋好多時都可能聽到某啲人會講，哇，我買唔起啊，係咪？其實如果你焦點去買唔起，其實你已經停留喺呢個 level 度啦。我買唔起個 level，而係咧，我哋一定要去轉啦，我點樣去買得起咧？當你去諗點樣買得起嘅時候，其實你個腦已經諗緊方法，我點樣去創造買得起呢一個呢一個狀態咯。咁所以係唔同啊，兩個，所以呢個係好重要咯。我哋要去睇究竟我嘅語言設定係設定緊啲咩先，呢個係最重要嘅。哇，咁點先意識到咧？因為好自然噶嘛呢句，即係譬如喂有層筍盤俾你喎，咁嗰個人好自然就可能哇買唔起啦咁樣。
咁點樣知啊？咁所以你要意識到，哦，原來買唔起係一啲我哋可以 focus 喺一個窮人思維裏面嘅時候，你係終身你都係可能都係喺呢個level 度嘅。咁而係你一講咗句説話嘅時候，你就要去轉咯。咁其實你可能要通過好多唔同方法，或者你去醒覺嘅時候，你先會知道。因為其實我哋一到原生家庭啊，又或者好多唔同經歷啊，都會影響到藏咗入去潛意識嗰度，不知不覺出嚟。咁所以你係要去意識去揾佢，好似捉佢一個捉佢出嚟嘅時候，跟住慢慢去改寫咧，咁樣你就會慢慢咧就會唔同咯。你後尾係好快就創業噶咯喎，咁你第二份工返咗幾耐啊？其實我大概2-3年之後我就出咗嚟創業啦。咁我自己創辦咗一個咧，自己一個珠寶品牌公司嘅。咁樣咧，我自己咧細個又覺得我覺得要事業有成咧，係要自己有自己嘅生意嘅，就係啦。咁我覺得時機好似到咯喎，跟住我就出嚟就創辦咗自己嘅生意咯。咁可能你嘅珠寶生意，咦係咪就咁開一個鋪貼，跟住就賣首飾俾人啊？咁我計過，咁其實係唔係好，即係對我嚟講，我覺得我唔想係咁咯，即係我要喺個鋪貼度。咁所以咧，我就唔係就咁零售嘅，我係一個批發形式嘅。我就自己，我好記得我就自己去設計個盒啦，因為你要嗰啲擺 jewelry 有個盒噶嘛，你啲 display material 啦，咁我就自己做咗個品牌出嚟嘅。然之後咧就同個廠聯絡啦，跟住做啲版啦，然之後就一路總之一腳踢啦，做晒啲 catalog 所有嘢整晒之後咧，就做咗自己個品牌啦，咁就好開心啦，係咪？咁你做咗出嚟，咁而係咧你要去面對噶嘛。咁我咧就係諗住我係要做一個批發嘅。將我嗰個珠寶就個 jewelry 咧，就係批發去一個外國嘅市場嘅。咁咁我點樣做咧？就喺度諗啦。跟住1個月、2個月、3個月、4個月，慢慢1個月1個月咁過，都揾唔到張單啦。咁我好沮喪，好無助。咁我無助嘅時候，就喊啦，係咪？咁我就喊啦，跟住喊完之後咧。咁而係你係老闆嚟噶嘛，你自己做間公司噶嘛，我好快脆，我喊完之後第2日咧，我就會充翻電咧，再諗方法，再去唔可以俾自己借，其實冇可能要借，即係冇可能會借啊，係咪？咁你就再諗方法，究竟咩啦？跟住好堅持地一路做，一路 tune 一路做，跟住咧我就喺半年之後咧就揾咗我第一個客啦，佢喺中東嘅，咁我就同我落咗 order 啦，咁我就好開心啊！哇，有第一個客啦，就超開心，即係個滿足感就終於都成功咗啦。然之後咧，就好快咧就會有第2張單啦，第3張單啦。咁咧，我自己覺得咧，其實真係堅持咯，即係你去堅持，你唔係用翻個方法，你不斷去 tune 咯，不斷去嘗試，跟住堅持到有一日係一定係會成功。即係我想同好多創業嘅朋友講啦，我哋可能真係會遇到好多唔同嘅難關啦。你個心態你係要好強，你一定係有辦法嘅，因為你好叻噶啦嘛，你又E 轉咗做S， 跟住你就會好叻地，你要面對唔同嘅困難嘅時候，你就會闖過去咯。我覺得呢一個係要加油咯。係，我覺得一定係會成功。啱啊！我哋即係網絡成日有一句説話叫堅持到底，實有嘢睇。係啊，即係肯捱得過嗰個最難捱嘅階段咧。即係我都睇好多唔同即係人嘅分享，其實真係每一個成功嘅人嘅故事背後啊，一定係經歷過哇好多個月好辛苦咁樣去捱啊！即係未揾到錢啊，即係跟人又要取笑啊，又要講啊，即係捱得過係真係唔同。係啊，因為做生意係講求個韌力咯，好似跑馬拉松咁講嘅韌力。係啊，啱啊！咁我咧睇有一本書咧，就叫《有錢人和你想的不一樣》。其實我覺得個 concept 都好似嘅，即係佢都成日提就係你對同一件事，你究竟有錢人會點睇？即係如果一個一般人、普通人會點樣睇？咁你係點樣去諗嘅咧？因為我點樣諗咧？其實我成日譬如我啲課程，我會講其實我哋窮人，我哋講一個窮人思維同埋富人思維呢度咧，我覺得係有5道嘅生死門。咁其中一道生死門咧，就係我哋點樣去面對個問題啊！即係可能如果我哋咁樣講一個窮人嘅思維嘅事，窮人嘅思維去面對嘅問題嘅時候，就去抱怨咯。點解會搞成我咁㗎？可能會抱怨老闆啦，抱怨公司啦，或者抱怨啲制度又好，抱怨政府等等。全部咧，佢個焦點係向咩啊？向指責㗎。如果咧係一個有錢人思維嘅時候咧，其實可能嗰件事，我可能一個團隊，咁可能有啲嘢出錯咗啦，我都要擔起呢個責任咯。即係我要有呢個責任，然之後一齊去解決問題咯。咁而係個焦點已經轉咗解決問題啦。咁所以
個思維係真係可以影響到你之後你人生之後創造嘅結果咯。哦，咁所以擁有一個咁樣嘅諗法真係爭好遠，你成個行動嘅 B 型會唔同晒。係完全唔同㗎。咁你後尾係好快你就已經轉咗自己做教育㗎咯喎？係啊，就係因為咧，其實點解會咁突然？其實我都冇諗過係會做教育㗎。就係因為咧我個人做嘢真係比較薄嘅，可能好多時做嘢又唔記得食嘢啦等等，即係完全係投入晒落去嘅。咁好似一條橡筋咁，係咪？一路拉到好長嘅時候，真係斷。咁我咧有一日咧就係身體上出現一個好大嘅轉變啦，一個狀況出現，咁就係要好快就要去做手術，係好快。咁跟住之後咧，我好記得喺個手術要等手術室嘅時候咧，咁我冚3張氈啦，咁我咧冚嘅時候咧係咁震，係咁震，係震咗。其實唔係凍，喺我個心裏邊唔知好驚啊，好恐懼，又唔係恐懼死亡，唔知恐懼啲咩，總之係恐懼啦。咁就一路喺度冚啦，跟住入到手術室嘅時候咧，就聽到啲護士叮叮當當、叮叮當做啲架撐咁樣。跟住之後咧，我喺嗰度咧，我會感覺，哇，其實人真係好渺小啊！我真係完全係 control 唔到任何嘢㗎，係我係一個好渺小嘅啫。咁跟住就打麻醉針啦，跟住就吸個氧氣啦，跟住咧我記得我嗌咗好耐先醒嘅，即係爭啲死嘅，即係醫生話叫鐘好耐都唔醒。咁我哇，跟住我醒到真係好感恩啦！我冇死到啦，係咪？咁我咧上翻去病房，一路都留院都一段時間。咁喺個醫院個病床裏面啊諗啊，究竟人生係為啲咩咧？人生嘅意義係點樣？不斷喺度諗啊，究竟我係要做啲乜嘢嘅咧？跟住諗下覺得，其實唔好咁辛苦，即係我覺得唔好咁樣啦。即係我覺得人生餘下嘅人生係咪要咁咧？咁我就覺得，哇！我 close 咗，我唔好做啦，我個 jewelry 生意唔做啦。我就唔好啦，唔做啦。然之後咧，我就去咗唔同嘅香港，又上晒唔同課程啦。全世界我就上好多唔同嘅課程。我目的就係好想提升自己，即係我修練自己，覺得人係好渺小。我點樣可以修練得更好咧？咁就一路係咁修練，就係真係機緣巧合翻嚟。真係如果將來可以有多啲同大家分享下，點解會真係創辦咗 Skyra 啦？我就覺得係上天嘅安排，讓我可以創辦咗 Skyra 個人學習發展平台。就讓到好多即係我覺得好多人好努力去工作咧，就冇個方向啦，同埋真係佢哋冇睇到，淨係咁追錢，而係其實漏緊錢唔知咯。咁就好想去幫助佢哋，可以去從性格系統啊，同埋潛意識方面咧，令到佢攞到佢嘅天賦潛能，然之後可以好有力量去行佢自己成功嘅道路。我唔知佢成功道路可能事業又好，家庭又好，唔緊要，總之係 way to success 佢哋嘅定義咯。係啊，好想俾到個力量佢哋咯。係啊，所以我好認同 Michelle 你講話，只要揾啱嗰個自己嘅方向咧，其實再加以栽培就好好。因為好多朋友成日覺得咧，哇 Minnie 你去上咁多堂，又去上心理學，你係咪愛嚟睇穿人啊？其實我覺得咧，即係睇穿自己係緊要過睇穿人，因為你睇穿自己，包括你嘅性格特質係咩啦，有啲咩嘅優勢可以去發揮啦。咁譬如好似我自己咁咯，其實我細個已經好中意講嘢，我都好知自己呢個特質嘅。咁所以我細個咪成日參加講故事啊、辯論啊，總之會係關於講嘢嘅，我會走去參加。咁而嗰陣時係冇諗過會喺説話溝通呢個行業度發展㗎嘛，係真係後期我出咗嚟上唔同嘅堂之後，發現咦，原來透過一啲有系統嘅培訓之後咧，我係可以栽培到我哋一種技能，從而將我自己本身有嘅優勢啦，變成一個事業啊。係啊，所以你而家就好成功。咁樣咧，其實咧，我有一個都係一個好似你咁成功嘅一個學生例子嘅。咁其實佢係了解咗好似你了解咗佢自己成個性格之後咧，佢咧就不斷去再提升啦，然之後了解咗佢自己嗰個天賦之後咧，佢咧而家咧其實一個90後㗎咋，佢而家喺嗰個房地產嗰個範疇裏邊咧，其實係不斷去接受訪問，佢都已經產生咗好多嘅被動式收入㗎。哦，係啊，哇，好犀利啊！所以好重要，我覺得係擺啱位，順住個流去咧，係真係事半功倍咯。就好似我有陣時成日講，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心裏邊都有個金錢藍圖。呢個金錢藍圖其實我哋一出世就有㗎啦，好多人都唔為意嘅。
咁其實佢喺裏邊嘅時候咧，我哋每一個人都 set 住一個位嘅，咁佢係足以影響到你可以承載幾多金錢嘅。我覺得呢個係每一個人都要去知道，咁起碼你唔會白白咁樣俾佢流失咗啊。舉個例子啊，好似我哋揸車係咪？咁啊揸車有啲性能好好啦，譬如林寶堅尼啊、Porsche 啊，係咪 Ferrari 嗰啲？咁咧如果我 set 呢啲車，我得50㗎，時速得50嘅啫，我任行個油係咁揸，係咁踩嘅時候，其實都係去到50㗎。佢話點解咁咧？即係好似我哋好多人就覺得好有才能，自己好似一架揸個名車好有才能，而係原來佢裏邊副計啊係擺咗個拖拉車嘅計，即係佢嘅思維啊，即係佢個潛意識嘅思維嘅時候，其實你點樣努力嘅時候，你都係做唔到你想要嘅效果。咁所以咧，了解自己潛意識咧，其實真係好重要。起碼你唔需要就知道原因，點樣去改寫你嘅結局咯。學你話齋入邊副計咧，我會形容就係潛意識咯。因為好多人嘅屋企啦，佢真係可能細個會講咗啲唔知咩説話，令到佢就覺得係啊，我好差係啊，我就係個拖拉機啦，係啊，我就係嗰嚿叉燒啊。所以我自己都經歷過，即係我屋企都係嗰種話成日都話，你讀書唔成你就即係去做嗰啲行業就冇運請啊，即係揾唔到錢啊。所以我都成日以前都會俾一啲唔好嘅種子去影響。咁我覺得好好嘅就係你曾經嘅老闆種下一粒種子俾你，令到你覺得喂做老闆係好開心嘅，係舒服嘅。咁而有啲人，譬如我爸咧，其實以前係開涼茶鋪㗎，我喺佢身上睇到個種子就係做老闆好辛苦。咁我真係用咗一段時間先去克服到呢種諗法。咁啊，所以我就明白啊，原來原生家庭遺留落嚟嘅嘢，好嘅種子就要繼續栽培啦。咁如果唔好嘅，我哋要改寫啦，即係嗰個藍圖。如果唔係嗰個生命啊、財富咧，係好難去突破。我自己真係俾希爾學院嘅一個課程原生密碼係影響咗我好多，即係令到我好大嘅轉變。希望啦，即係如果聽緊嘅朋友，你覺得喺生命裡面為有啲混亂啦，或者係唔知即係點樣去行出自己嘅方向咧？咁我覺得好值得係去了解下自己原生家庭俾我哋嘅隱藏嘅劇本係啲乜，從而就去改寫佢咯。所以好多謝今日同 Michelle 你傾偈啊 ，thank you 你。聽完 Michelle 嘅故事咧，我相信大家都已經感受到佢嘅經歷咧，係真係一路行一路學，一路打拼，一路挑戰。由5000蚊開始嘅打工生涯，去到買第一層樓、簽第一張單，去到第一個醒覺，真係每一個階段咧都冇捷徑嘅。唯一可以做嘅就係時刻準備好自己。我哋成日都話想成功啊，想有錢，而我哋有冇了解過自己咧？有冇增值過自己去承載到呢一份嘅成功同財富咧？ Michelle 嘅故事咧真係好提醒到我，成功唔係我要擁有啲乜，而係你想成為一個點樣嘅人。只要我哋願意持續去學習，持續去行動，你嘅人生咧終有一日會不斷咁樣升級。呢度係小人物大故事，祝你都可以好似 Michelle 咁追逐你嘅夢想，活出你生命嘅意義。